歡迎收睇 Tang Guest Cooking Channel， 我係 Margaret。白飯咧係日本料理中嘅主角之一，要煮到口感 Q 彈嘅日本米，其實一啲都唔難㗎。只要掌握幾個竅門，喺屋企都可以輕鬆煮出飽滿 Q 彈嘅日本米飯。今日咧就等我教大家用日本米嘅美味煮法，同埋製作一道色彩繽紛又精緻嘅日本料理三色稻荷壽司。用咗高品質嘅日本產米，配搭唔同嘅餡料，每一啖都充滿驚喜，大人細路都中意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今次我哋用嘅日本米品種係月光米。首先用量杯量取3杯米，將米放入碗中，跟住我哋嚟洗米，將米表面嘅雜質洗走，加入足夠嘅水冚過晒啲米，用手輕輕兜圈，跟住倒晒啲水，重複2至3次就夠啦。跟住就係浸米啦，按刻度加水浸30分鐘。要浸咁耐嘅原因係要預先俾啲水分滲入米粒，煮出嚟嘅飯就會更加鬆軟飽滿。浸米時間可以按喜好去調整，想口感煙韌啲咧就可以縮短時間，按自己嘅喜好同埋煮咩餸去調教你最啱心水嘅口感。冚好鍋蓋，用中火加熱，水滾後轉細火繼續加熱10至15分鐘。熄火前先開大火5秒，幫助散走多餘嘅水蒸氣。之後熄火，用餘溫再焗10分鐘。呢啲細節都係煮出好味日本米飯嘅關鍵秘訣。哇，好香啊！焗完後分4次輕輕翻起啲飯，避免壓扁，等啲蒸氣散下。呢幾個步驟絕對唔可以睇少，全部都係煮出美味日本米飯嘅重要秘訣嚟㗎。哇，啲飯真係好 Q 彈鬆軟啊！我依家就用煮好咗嘅日本產月光米嚟整三色稻荷壽司，加上唔同嘅餡料，為傳統嘅腐皮壽司添加新意。睇下有咩材料。首先咧，處理咗嗰個嘅壽司飯先，我哋可以俾少少嘅幼鹽啦，俾啲砂糖落去。當然唔少得咧，就要俾啲嘅日本米醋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將佢咧撈勻佢啦，輕輕咁樣去翻下就得啦。望落去咧，而家咧比較好似濕嘅，但我哋將佢擺一擺之後咧，一陣間咧佢就會吸收翻晒嗰啲嘅醋咧，出嚟嗰個效果咧就會又晶瑩通透啦，有個口感好好噶啦。凍咗嘅日本米咧都能夠保持水分同彈性，好啱同壽司醋咧一齊去做一個甜中帶酸、有獨特風味嘅醋飯。當然啦，亦都可以揀唔落醋。就咁用白飯去整咧，一樣都咁好味 ，Q 彈軟糯，粒粒分明。嗱，今日呢度我哋可以去啲日本超市咧，可以買到呢啲已經整好咗嘅油羊，將佢咧輕輕咧拖一拖水，出水嘅時間咧唔使太耐嘅，都1-2分鐘到咧就已經足夠啦。預備一個嘅木魚嘅上湯，先俾啲水啦，加埋我哋都有啲嘅木魚片，煮滾之後咧，可以將佢轉慢火，煮佢大概5至10分鐘，將啲木魚咧撈一撈起佢先，跟住咧可以俾調味落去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可以俾少少嘅鹽落去啦，我哋就俾啲砂糖啦，唔少得嘅，當然就我哋啲日本嘅醬油啦。想佢再香啲咧，我哋可以俾一啲嘅日本嘅味淋。攪一攪勻佢，等嗰啲糖同鹽溶咗佢先，就可以將佢頭先出咗水嗰啲油羊咧，就可以擺埋落去一齊煮，等嗰啲油羊咧去吸晒呢個咁香呢個嘅上湯嗰啲味道啦。煮滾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閂慢火。見到咧，其實因為油羊本身比較輕啦，一定咧佢會浮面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考慮咧就用一張牛油紙啦，將佢剪一剪，中間有個窿窿，咁啊將佢冚住佢。將啲水分咧，就想面頭浮面嗰啲咧，都可以鎖住，一路煮一路都可以吸到。中間嗰個窿窿嘅作用咧，就令到佢可以疏氣啦。煮到嗰啲油羊咧，剩翻少少嘅汁液喺個底嗰度咧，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嘅時候，我要將佢熄火，由得佢攤凍，或者咧甚至乎擺喺雪櫃嗰度擺一晚先，等佢再吸收下啲味道，同埋再令佢個油羊咧更加好味啲添嘅。嗱，嗰個油羊咧已經煮好同埋浸咗1日之後咧，中間切開咧，打開咧就可以有個袋，就可以擺我哋嗰啲嘅日本米飯落去啦。日本米咧本身除咗 Q 彈之外，因為佢個黏性都比較重，所以其實咧攞嚟釀呢啲飯團咧係會容易好多嘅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會有3款唔同嘅配料咧去擺落去我哋呢一個嘅稻荷壽司嗰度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醬油漬蛋黃，我哋需要有啲嘅日本嘅蛋黃啦，日本醬油。咁我哋入邊咧亦都會加啲嘅味淋落去啦，再撈一撈勻佢，加落去你啲蛋黃嗰度啦。轉落一個嘅密實盒嗰度，跟住將佢擺翻入雪櫃咧，醃佢1至2日咧，咁就搞掂噶啦。
我哋第二個餡料咧就係青檸汁拌三文魚啦。嗱，首先當然我哋有啲嘅刺身級嘅三文魚啦，咁可以先將佢咧就切咗幼粒先嘅，跟住咧就可以加埋我哋個青檸啦。嗱，咁我除咗俾青檸汁之外咧，我仲會用埋佢嗰個皮嘅，因為嗰個皮咧其實先係最香嗰部分。跟住咧就可以加埋我哋啲青檸汁落去啦，撈一撈勻佢，可以擺埋一邊咧，醃佢大概10分鐘左右。跟住咧可以處理埋我哋個牛油果啦。嗱，你將佢切片又得，你中意將佢咧切粒粒亦都可以嘅。我哋跟住咧就可以將攞匙羹咧滗咗佢出嚟啦。三文魚咧已經將佢醃咗一陣間啦，佢面頭就會變得有少少奶白色嘅。跟住咧我哋可以俾少少嘅日本醬油落去調味，同埋中意刺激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俾一啲嘅日本山葵，或者係撈咗佢。第三個餡料咧就係一個意大利式嘅 caprese 櫻桃茄啦。翻嚟咧我可以將佢咧一開二。調味方面咧，我哋可以俾啲嘅鹽啦、黑胡椒碎、橄欖油，撈一撈佢。擺落一個嘅焗盤嗰度，跟住咧可以將佢擺喺一個攝氏150度嘅焗爐，大概咧半個鐘頭到咧就已經得噶啦。嗱，呢啲咧就我哋已經焗好咗嘅半乾番茄、水牛芝士波波咧，將佢一開二之後咧，俾啲嘅橄欖油落去啦，意大利番西撈一撈佢，所有餡料都準備好，跟住咧可以組合我哋呢個稻荷壽司咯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嘅醬油蛋黃啦，擺一啲嘅芝麻落去。跟住咧就可以將我哋呢一個嘅醬油蛋黃咧，就將佢擺上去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可以俾多2滴嘅醬油喺面頭。最後咧，我就會擺一啲嘅日本嘅紫蘇葉上去。跟住咧就到我哋呢個意大利 caprese 式嘅半乾番茄，將我哋啲半乾番茄咧就先擺咗喺底啦。跟住咧就我哋呢個嘅水牛芝士波波啦，青檸汁三文魚，加啲嘅日本嘅沙律醬。跟住咧就我哋嗰啲嘅牛油果啦。醃好咗嘅青檸汁三文魚，咁我哋呢個3式稻荷壽司咧就大功告成啦！哇，呢一個咁精緻嘅日式料理咧，真係視覺同味覺嘅雙重享受啊！日本米同我哋平時食開嘅米煮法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只要記住今日嘅竅門咧，喺屋企一樣都可以煮到咁好食噶。嗱，無論係稻荷壽司，抑或係其他家常菜，都好適合一家大細一齊輕鬆整，大家都一齊試下啦！